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不時。咁咧呢一次咧就比較遲咗咧係更新。今次咧有首詩咧，我自己覺得咧就作得幾好嘅，就關於端午節嘅。因為咧臨近端午啦嚇，都過咗㗎啦。咁但係嗰首詩咧就我都得到好多正面嘅回應。自以為咧都能夠咧有少少貢獻。貢獻乜嘢咧？就係解釋呢個端午節嘅本意啊，本來嘅意義。因為我自己咧就混樂咗好多年，成日都以為咧端午節咧都係食粽啦、紀念第一大詩人啦、屈原啦，呢啲我都知啦。原因係點解咧？屈原有咩咁偉大咧？我就連操之其妙都談不上。近來咧讀書咧，先至知道咧，原來佢有一個心意喺度嘅。佢就犧牲自己，將自己當做一個祭物去殉呢個楚。因為佢以為咧上天就憤怒呢個楚，就報復呢個楚軍同埋楚民。以求息天怒啊！當時楚人咧就服奉一個水神咧，叫東皇太一。我亦都思疑咧，就同大洪水之後咧就有啲關係。呢個楚人係閃含定雅弗咧？呢個唔在今次講之列啦。有好多心意裏邊咧，就其實咧呢個屈原嘅精神咧，犧牲自己咧，就去以小殉大，天人合一，咁就好契合中國人嗰種情操嘅。所以咧，我哋紀念佢。於是咧，我就寫咗呢首屈原本義詩，喺2025年嘅端午就盡量完成佢。我而家咧讀下啦。嗰首詩咧就演示出嚟啊。幾十句嘅啫，5言嘅。屈原本為平，原就即係平啦，平原啊嘛。乃楚之同姓。點解同楚同姓咧？楚國係姓咩或者姓洪嘅？呢個講法咧，就其實我引咗另外一個例咧，就係好似夏侯惇啊，姓夏侯。曹操咧就本來姓夏侯嘅，姓曹同埋姓夏侯咧都係同姓，都係大魏皇族。呢個屈原一樣啦。原來有個楚王咧，佢嘅後人咧就封喺楚地，封喺屈地，姓屈，所以屈咧就同姓洪嘅或者姓咩嘅咧就同族嘅，都係貴族。就係即係參考嗰個曹操同夏侯嗰個啊。呢個注咧就比較長啦，跟住就唔注啦。我讀埋嗰首詩啊，希望大家就明白啊。世代為大夫，三類大夫嘛，擔任祭司職。楚懷王洪通就遭秦國欺凌，秦人如虎狼，屈子有洞見，不聽忠臣語，反倒信張儀，有報於武關，就死在咸陽城。呢個係講呢個楚懷王嘅。大梁造白起，發兵侵燕請。因為楚國有兩個首都，一個叫燕城，一個叫做郢都。兩京遭屠戮，斯人意難辭。皇天不純明，百姓遭震遣。呢兩句咧就係國殤嘅嗰開頭兩句啊，唔係應該係哀詠。致敬下先。九歌和國殤，哀詠留名篇。罪勿責君民，祭司願擔承。己身作犧牲，奉獻太一神。5月近夏至，求索有所思。呢度又致敬佢嗰個離騷啊，張相啊，而求索啊。怡然抱巨石，汨羅水正清。舉世皆混濁，獨懷救世情。鄉人同悲憤，華夏有縮影。呢句即係大家要可以攞一點啊！即係屈原呢，就係華夏嘅縮影啊！往事越千年，端午留古跡。香鮮果成種，代為魚龍字。悲者或已矣，憤者有何言？悲者咧就係已經講完啦啲嘢，憤者有咩説話咧？有啊，嗰句好精在。楚雖如三戶，滅秦必楚兵。往事越千年，著為我氣節。呢個又往事越千年咧，重複咗，應該就子哉南宮言，楚南宮嘅説話，著為我氣節。強秦或再現，大棒與唐衣。大家都知道今日嘅強秦係邊個啦？一時係大棒，一時係唐衣。
我哋要金無敵炮火，奮勇迎向前，呢兩句係致敬呢個國歌嘅。好，咁啊差唔多啦，好啦，講完啦，希望大家自己揣摩下。咁我啲文章咧文句咧就喺晒度，大家可以暫停咗呢一段嚟到慢慢睇嘅。咁我講廣東話都唔緊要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呢首端午本義詩啦。好，拜拜。